係咁多位午安，歡迎大家再次嚟到我哋港民全黨嘅展覽嘅最後一場工作坊啦。咁係啊，最後一場啦，可以繼續嚟參觀嘅。咁我係特藏主任啦，圖書館特藏主任朱文燕啦。咁今日咧，我哋就好高興邀請到我哋嘅同事李志恒先生啊，Ryan，咁會重點幫我哋介紹一個非常之有用嘅香港作家及藝術家傳記資料庫嘅。咁一陣間我哋都可以即係一齊去嘗試去使用啦，同埋係即係聽下 Ryan 去講解有啲案例咧，可以俾我哋參考一下。咁喺交俾 Ryan 之前咧，我就用好少時間咧，同大家即係好快咁樣去睇一睇我哋其實圖書館咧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文學嘅數碼嘅資源嘅。咁或者我哋可以好快咁樣去睇一睇啦。咁其實咧，我哋嘅展覽咧裏邊亦都有分開4個區域啦。咁最後一個題目咧，我哋就想介紹一啲數碼化嘅電子資源嘅。咁其中包括咧有香港文學資料庫啦。咁上次其實環山都有同我哋分享過。咁都有好多，我相信有好多研究者都有使用過呢一個嘅網站㗎啦，即係或者呢個資料庫㗎啦，就可以有譬如有報刊嘅一啲嘅目錄啊，或者係 full text 咁樣啦。咁另外咧大家可以用即係 keywords 去 search 啦。我哋亦都喺呢度見到最多人搜尋嘅咧，其實就係中國學生週報。另外西西啊、也斯啊呢啲即係著名作家嘅作品咧，都好多人去搜尋嘅。咁盧老師捐贈嘅藏品啦，我哋亦都將佢數碼化咗。咁喺呢一個檔案櫃裏邊咧，會見到好多唔同嘅題目啦。咁譬如咧，我哋會有好多嘅唔同嘅專題嘅。咁呢度我哋可以睇下香港有冇有文學呢一個專題裏邊咧有唔同嘅文章啦。咁譬如我哋想提其中一篇文章咧，亦都可以睇到佢個 full text 咁樣啦。咁另一個就係早期小報啦。我哋都有成80幾份嘅早期小報嘅。咁又係同事花咗好多時間去即係建立一個嘅呢一個嘅 database 啦。咁裏邊咧就即係有80幾份嘅小報。咁其中譬如我哋可以睇一個例子咧，就係快報咁樣啦。咁快報裏邊咧就你喺呢度可以見到佢個 full text 啦，同埋亦都可以見到好多作家，即係我哋熟悉嘅名字，即係譬如有傑克啊、晉仁啊呢啲咁樣。因為好多早期嘅作家咧，即係好多作家咧早期都會將佢哋嘅作品咧就喺一啲小報嘅副刊裏邊去刊登咁樣嘅。咁所以亦都係一個好重要研究香港文學嘅資源嚟嘅。咁同時咧，亦都做咗一個天文台，攞天文台作為一個例子啦，咁就做咗一個文本分析嘅可視化嘅一個計劃啦。咁你會見到咧，即係下邊嗰個 cloud chart 咧，就見到毛澤東就係出現得最多次數噶啦。咁呢個都幾有用嘅，即係可以即係了解下其實，譬如我哋想做一啲人物啊，係出現喺啲報紙裏邊嘅相關嘅資料咧，咁即係都可以知道可以利用呢一個工具咁樣啦。咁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中國學生週報作者嘅出版嘅頻率啦。咁就由53年開始啦。咁作家唔同作家唔同時間咧，咁作家嗰個出現嘅頻率咧都會有所改變。咁有一個競賽圖嘅。咁喺我哋展覽廳裏邊亦都有 show 到呢一個嘅網站啦。咁各位都可以去睇一睇啦。咁另外咧，因為我哋今年咧其實就係20週年啦，文學特藏嘅20週年，咁所以喺1樓嗰度咧，亦都即係設置咗一啲新嘅設施啦。除咗圖書之外咧，我哋亦都增設咗好多唔同嘅多媒體嘅互動嘅一啲資源俾大家去 explore 下嘅。咁包括咧，我哋就即係利用咗文學研究中心裏邊有一啲地景嘅資源咧，就製作咗一個文學地圖啦。咁喺18區裏邊咧。譬如好似大埔區咧，就可以睇到一啲即係景點啦，好似鐵路博物館咁樣，咁就會有啲對應嘅文章嘅。咁就希望都可以大家係同我哋而家身處嘅環境裏邊同埋文學咧，即係可以構上一個關係咁樣。咁另外咧有一個賽馬會資助嘅觸景生情嘅計劃啦，就係一個 VR 嘅計劃嚟嘅。喺我哋1樓嗰度咧都有將一啲 program 咧就放咗喺個 iPad 同埋有大家亦都可以用你哋嘅手機去下載，然之後就用即係我哋有個眼鏡啦，咁可以去睇一啲 VR 嘅景象啦。咁裏邊亦都會提供一啲唔同嘅資料，同埋有啲問題咧，即係 inspire 大家即係嗰個文學上面嘅創作嘅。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啲特藏嘅選粹啦，咁包括手稿啊，或者簽名本啊，其他嘅文學作品咁樣。咁都歡迎大家咧嚟到睇我哋嘅展覽之餘咧，都可以去1樓特藏嗰度咧去即係嘗試使用下呢一啲
電子資源啊，同埋multimedia 嘅 program 嘅。咁最後咧就嚟到我哋今日嘅即係主菜咧，就係香港作家及藝術家傳記資料庫嘅。咁我就將時間交俾Ryan咧去同我哋分享，係唔該晒。唔該 Kathy。OK， 咁係啦，首先就多謝大會邀請啦，我嚟講呢個workshop 啦。咁通常啲 workshop 都係之前嘅，咁呢個留翻最後，咁大家都睇到聽到好多之前嗰啲好精彩嘅演講啦。咁嘥少少時間，大家就我介紹一下呢一個資料庫。咁而家首先就好咁今日嘅主要就係講翻我呢個香港藝術及作家傳記資料庫啦嚇。咁之前咧，你可以如果你哋有電腦係用緊嘅話咧，你哋可以 download 一啲嘅cheat sheet 啦，有一張 worksheet 咧係入邊就係今日會講嗰啲語法同埋一啲例子嘅嚇。咁類似係呢一張咁嘅work document 啦。咁一陣間你就容易啲咧，就可以 copy and paste 落去一陣間嗰度咧，就可以試下就去做啲查詢嘅工作啦嚇。咁另外我就會高灰呢啲咁嘅 cheat sheet 啦，咁你哋就可以試下去用下呢一個咁嘅資料庫，睇下可唔可以揾到大家想揾嘅資料啦嚇。咁未開始之前，咁或者我都先講一講啦。咁呢一個資料庫咁個背景同埋啲緣起啦。咁呢個資料庫咧就主要係香港文化資料庫第二期一個項目啦嚇。咁頭先阿 Kevin 都講咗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多人用嘅香港文化資料庫啦。咁由我哋20年前有我哋一啲前輩開始去develop 呢一個嘅文學資料庫啦，咁一路咁講中嚇。咁到2-3年之前，我哋就開始做一個 revamp 啦，咁就會將一個新嘅資料庫重新去再整理過，或者加強一啲新嘅功能。另外咧就將呢個功能咧再加強多少少，就係我哋提出咗有一個3D 嘅一個願景啦，即係嚇，咁就會 discovery 就係個新嘅 system 就係可以加強去揾我哋香港文學資料嘅資料啦。咁另外就係 data 就係希望可以將啲數據係可以公開啦。咁公開嘅目的係為咗咩咧？咁其實主要係 support 一啲而家啲嘅數碼一啲嘅學術嘅研究啦嚇。因為冇 data 嘅話，其實基本上做唔到任何嘅數碼研究嘅嚇。咁你睇到啦，呢個係我哋之前嘅一個嘅system chart 啦，即係我哋之前可以睇我哋左手邊嗰度。咁其實喺20年之前嘅前輩已經好有遠見咧。你可能大家都記得一個舊嘅呢個 system 咧，都有一個叫作家專輯嘅嚇。咁當時我睇到嗰陣時個方向，其實都係想將一啲作家佢嘅生平啊、一啲文學資料啊，都用一個 central point 嘅 page 去顯示出嚟啦嚇。咁當時可能一啲技術上或者一啲嘅問題，所以就未有好擴大去使用啦。咁20年之後，咁我哋而家有啲新嘅技術啊，有啲新嘅原理啦。咁我哋就會利用到一陣間會講到一啲嘅叫 graph knowledge graph 啦，我哋知識圖譜嘅去點去整理一啲文學嘅作家嘅傳記資料啦，從而可以做一啲分析咁樣嘅。咁你睇到呢個咧就係之前劉以鬯先生啦，你見到左下角呢度嚇，咁而家就用咗一個新嘅方法咧，就將佢用唔同嘅例如一啲 social level 啊，一啲大事年表或者咩可以去顯示出嚟。咁講一講啦，今次呢個新嘅技術就係一啲我哋叫知識圖或者圖嘅資料庫啦嚇。咁佢嘅基本原理咧就係所有嘅 data 都唔會用一啲列表，即係我哋平時好熟悉一啲嘅 table 去做一啲嘅資料嘅。佢基本上係將所有嘅資料都變成一啲三元組，即係將佢變成一啲好基本。呢個就係基本喺度組織出嚟。咁就主要係主題啦、謂詞同埋一啲物件，即係例如好似李子恒工作於，即係李子恒有一個主題啦，謂詞工作於就係一個謂詞啦，物件就係工作於中文大學圖書館就係一個 object。就將所有嘅一啲資料咧，就用呢個三元嘅資料去組成啦嚇。咁我咧就會頭先都有講過啦，就係你要點樣去使用佢咧？咁首先你一定要知道嗰個架構係咩，即係例如好似一本 dictionary，你要知道先至可以用到嗰個語言一樣啦。咁其實就放咗喺我哋個語言架構度嘅。咁暫時而家呢一個未開放出嚟俾其他人用嘅，因為如果知道呢個架構，其實基本上你應該係可以係搜尋晒我哋入邊所有嘅資料噶啦。
咁一陣間就會如果你註冊咗之後咧，就會可以咁你會見到個語言架構就類似係咁樣嘅組織出嚟嘅嚇。咁一陣間你就會知道其實入邊每一個人究竟入邊有啲咩描述嘅工具啊，咁有啲描述嘅資料裏邊都可以揾到裏邊。咁啊綠色就係一啲嘅我哋叫attribute 啦嚇。咁橙色嘅這個 class 就係一個人同 class 之間嘅一個嘅關係咁樣。咁依度咧就用咗人物啦。組織啦，同埋其他就係包括一啲人事地物嘅一啲嘅架構，咁你就可以經過呢啲去順藤摸瓜，你就可以用呢啲喺一陣間嗰啲查詢裏邊啦，就可以揾翻晒你想要嘅 data。咁前提係一定有個 data 喺嗰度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架構。咁如果佢冇 data 就可能以後就需要再重新再補充落去咁樣。咁究竟知識庫同呢個數據庫有嘅分別喺邊度咧？咁其實知識庫數據庫嘅意思我哋平時喺度用開嘅數據啦。咁知識庫嘅分別咧就如果用呢啲圖檔圖嘅知識庫咧，咁佢係其實可以做啲推理啦。例如會係有啲咩推理咧？如果你可以 set 一啲嘅rule 落去嘅話，例如 A 係 B 嘅爸爸，跟住然後就 B 係 C 嘅爸爸，咁佢就可以推理到。A 就係 C 嘅爺爺，就可以做到啲咁嘅推理啦。咁另外就如果係 A 同 B 係又係兄弟姊妹咁，但係 B 同 C 可能係父子咁樣，咁 A 同 C 就可能係有啲親屬嘅關係咁樣，咁係可以做啲咁嘅推理。另外係可以做啲反向嘅推理啦，咁就可以從而產生新嘅知識。咁另外就呢個平台希望建立咗之後咧，就其實就唔係一步到位嘅。咁其實咧就希望有一個咁嘅基建平台之後咧，就有利其他人咧可以用呢啲 data 之外，就可以不斷去擴充 data，然後將啲 data 繼續豐富翻喺呢個知識庫裏邊啦嚇。咁可能到最後會由文學啊、藝術啊，直至到會可能收集到香港近現代文化人嘅一啲嘅傳記資料啦嚇。咁有咗啲資料之後，一路擴充嘅話，就可以做頭先我講一啲數字人文嘅研究啦、數據分析同埋一啲可視化嘅工具啦嚇。咁另外有一啲我覺得係一啲副產品啦，就例如用到呢啲知識呢啲資料庫之後咧，就可以根據呢啲咁嘅關係，就可以利用到圖書館同埋檔案嘅資料啦。例如頭先講過就係。如果你睇例如倪匡先生咁，佢可能就喺入邊，佢曾經喺邊度工作過啊？喺邊度同邊啲人有一啲嘅關係？咁會唔會可以喺佢哋圖書館裏邊或者檔案資料裏邊咧，根據呢啲人物去揾到關於倪匡先生或者其他人物嘅資料？咁呢個係一個而家圖書館目錄未必做得到嘅工具咯。咁呢個可以俾到一個見到一個 approach 啲用家可以去咁樣去揾圖書館嘅資料啦嚇。另外就頭先又可以做啲呢啲數據提供啲可視化嘅 Apps 啦。即係頭先阿 Kevin 都講過，我哋2樓而家1樓新嘅圖書館有個香港作家傳記資料庫，你會見到喺一個touch screen 嘅熒幕裏邊，亦都可以用咁樣去睇到一啲嘅數據一啲作家生平資料啊，同埋啲level 啦嚇。咁呢啲後面其實都係用緊我哋呢個嘅資料庫嘅 data 嚇。咁再一路落去嘅話，其實呢啲 data 係喺 computer science 係比較已經好流行㗎啦。其實係可以支持到人工智能啦。咁其實到最後可以係用喺而家嗰啲聊天機械人，即係好似你去銀行答問題咁樣。即係以後嘅話，其實呢啲你可以直接就未必需要你要知道個 data structure，你可以直接就係問呢啲聊天機械人，佢可以直接可以幫你攞到呢啲資料啦嚇。咁呢都係一啲我哋之後想做嘅一啲嘅方向啦。咁另外就關於呢個項目咧，我都係寫咗一篇喺我哋個 DS 嘅 project 裏邊咧，都有一篇短文咧，都有講到呢一個嘅而家嘅發展啦，同埋之後未來我哋嘅諗住打算去點樣做。好，咁講到頭先話做人物嘅傳記啦，咁我哋建立嗰個模型同埋肖期，其實都有少少文學人物都有經過我哋呢2年都有少少心得啦，有少少叫做有啲乜嘢係我哋會注意到啦。咁好似頭先咁樣講話啲三元組
究竟點樣係可以用一個好簡單3元組代表一啲好複雜嘅事件呢？咁例如頭先我講，可能我喺邊度工作，咁但係如果牽涉到一啲其他嘅人物或者一啲嘅地點嘅話呢，咁其實呢個3元組未必就可以代表到啦。咁另外一個觀念就係用咗啲事件，可以用啲事件就例如佢係關於一個工作事件嘅，例如李志恒係某某介紹去你呢個圖書館裏邊工作嘅，咁就可以利用一個事件喺某年某日介紹去你嘅工作，咁就可以利用一個事件嘅一個cast 啦，叫做去代表呢一樣嘢咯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叫做多角關係啦。之前就係講緊嘅三角關係，而家係可以做到啲多角關係。呢個就係我哋之前一路諗咗好耐，究竟點樣可以解決呢個3元嚟解決一啲叫比較複雜嘅事件嘅問題，就可以用一啲事件啦。咁另外就人物嗰度咁就有好多時候都書出生日期同埋佢文件登記嘅日期都唔同啦。咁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可能係，但係喺我哋呢個 database 裏邊，其實係兩個嘅，總之係有唔同嘅出生日期咧，都會放落去啦。咁但係主要係唔同嚟自唔同嘅 data source，都會寫明白嚇。咁另外作家喺文章同出版物都用嘅筆名咧，都我哋覺得佢係有唔同嘅一個身份啦。咁所以喺一般嘅graph database 裏邊咧，所有佢哋文章出版咧都會 under 喺呢個人物裏邊，但係就冇分究竟佢係 under 邊一個筆名裏邊。咁我哋呢個喺例如喺香港文學資料庫都有提過，我哋都會將佢跟翻佢哋嘅筆名分翻開啦。咁可以佢想知道某一個人佢筆名出版物有啲乜嘢，或者喺呢個人物下低嘅有啲出版物有啲係，呢兩個都係可以係喺我哋嘅資料庫裏邊都可以做到啦。咁另外就常用名稱同筆名呢個問題，咁就究竟佢個本名未必係佢嘅常用名稱啦。咁我哋都會用一個我哋叫做常用筆名啦。咁呢個都係根據我哋圖書館有啲嘅資料集去決定嘅嚇。咁但係呢個都有多爭議性啦。究竟邊個係為止佢嘅常用？因為佢可能喺某一個領域嘅佢會用常用呢個名稱，咁但係喺其他領域就未必會用到呢個筆名咁樣，或者佢都係用本名咁樣嚇。咁另外就有啲情況就係例如啲共用嘅筆名啦，例如就係呢個尹兆慈咁樣嚇。咁就係呢3位作家啦嚇。咁點樣可以喺我哋呢個圖檔裏邊可以表達到揾呢一個文章嘅時候，就係會代表到呢3個嘅作家咁樣嚇。咁另外就界定佢作者或者佢個貢獻者，即係佢係人物或者組織啦。咁例如好似有一個作者，佢可能係香港中文大學藝術系師生咁樣。咁但係喺個情況之下，可能佢就唔係代表藝術系，只不過佢個背景係中文大學，其實係咁。呢個我哋都放咗喺人物，而唔係放喺組織嗰度。咁呢啲都有，我哋都要界定啦嚇。咁另外就究竟點樣界定佢係一個工作組織或者一個參與組織咁樣？有時係佢可能就係參與過呢個筆會嘅，咁但係未必係參與所謂佢入邊係一啲管理啊或者一啲嘅領導嘅地位嘅話，咁佢就唔屬於係工作組織啦嚇。咁另外就提到會唔會係用受薪呢個形式嚟做一個界定佢嘅工作咧？咁但係有時係可能係佢係編輯，但係如果係投稿者，咁佢就投稿者就未必屬於係一個作者一個工作嘅地方咁樣嚇。咁呢度都係少少頭先嘅背景啦。咁希望就有咗啲背景之後咧，大家了解呢個我哋呢個緣起，同埋咁就大家可以了解到究竟佢落嚟可以做到啲咩嘅功能咁樣。咁或者呢個再趁有少少時間，我就再展示一下嗰個入邊啲功能嚇。咁可能大家都應該試。呢個係入咗去嘅作者同埋或者我可以出翻嚟。咁可以瀏覽啦，咁瀏覽就可以做一啲人物或者組織嘅搜尋啦嚇。
咁入到去就會見到係我哋個 website hkbdb.edu.hk 啦嚇。咁可以揾佢名裏邊有呢一個字串，例如好似我揾李怡先生嚇，咁就會有李怡先生嘅一啲基本資料啦。咁分開學歷啊，咁呢啲之前你都可能會睇過。咁如果有年份嘅 data 就會喺我哋嘅大事年表，關於李怡先生嘅都會列出嚟啦嚇。另外就呢個係屬於比較graph database 比較優勝嘅地方，就係可以做到好多社交網絡嘅分析啦。例如佢係關於佢嘅組織啊，可以用一個social network 嘅圖咧去做一啲嘅嘅顯示啦嚇，可以去到做到第2層啦嚇。咁其實我哋都有討論過，會唔會可以開多幾個層咧？咁但係如果再開太多嘅話咧，就變得太複雜咁咧。建議大家咧，可能就係如果你去到有興趣嘅人物，可以再 click 入嗰個人嗰度，可以再睇佢其他嘅 social level 或者個咁另外就如果係咧，就會有家譜啦嚇。咁呢個就冇啦嚇。咁例如我打呢個倪匡先生嘅一個 page 啦嚇，一個咁另外係喺個社交網絡裏面，咁除咗組織之外，咁亦都有人物啦。咁佢同亦舒係兄妹啦嚇。咁但係喺家譜嗰度咧就冇顯示到亦舒嘅。咁因為佢一定家譜一定要有一個 tree，有一個父親開始，即係一個父親開始先至可以有亦舒。咁咧，所以呢個就亦舒就冇喺度顯示出嚟。咁同樣啦，咁因為好多親屬嘅關係，我哋都未定義，都未有輸入去嘅。咁呢度有倪震，咁但係倪震亦都冇喺倪匡呢度出現啦。咁我哋都希望大時可以解決呢啲妻離子散嘅問題啦。我哋可以嚇。咁呢個就係我揀少少，就係先可以嘅基本嘅功能啦嚇。咁大家都可以去試下。咁同埋如果有啲咩 feedback 嘅，都可以同我哋講翻啦嚇。咁我而家講到係戲肉啦，咁就我哋就會做一啲嘅查詢啦。咁呢啲係 Sparkle 嘅查詢啦嚇。咁第一頭先嘅基本上你係可以做到查詢嘅，咁但係要註冊咗之後咧，先睇到頭先嘅語義架構。咁暫時我哋而家咧只係接受 email 裏邊係 edu.hk 可以註冊入去，咁可以睇到我哋嘅語義架構啦嚇。咁如果你係做開 research，但係你唔係香港嘅一啲教育機構，或者係你冇 edu.edu 嘅 email 嘅話，咁你可以 email 俾我哋，咁我哋會根據情況可以亦都可以俾你註冊為我哋用戶去使用啦。如果係有啲 research 嘅需要。咁除咗頭先講話之前你需要知道語義架構之外咧，另外你就要知道個數據來源啦嚇。咁你會見到喺我哋個上面嘅 tab 裏面有一個數據來源。咁呢個咧就係依1年裏邊我哋放咗入去嘅資料啦。咁主要係一啲舊體詩嘅作家嘅資料啦。劉以鬯先生嘅香港文學作家傳略啦。咁另外亦都放咗香港藝術年鑑落去嘅嚇。咁另外數據集嗰度咧，咁文學資料庫嘅數據集就喺入邊啦。另外我哋就同大學檔案嗰度，咁佢哋就提供咗係70年代之前嘅中文大學教職員人物嘅資料集落去。咁呢啲係主要呢幾個嘅資料集同埋一啲嘅書刊，我哋將佢嘅 data 都extract 咗出嚟啦嚇。好，咁做呢個做查詢之前，首先你要知道可以再講多少少呢個嚟聽。我入翻嚟先。
咁語架構嗰度頭先都提過啦嚇，咁要點樣去睇呢個語架構咧？咁開頭睇會比較複雜啲嘅嚇，咁主要我哋分開就人物入邊嘅資料，例如我想揾人物嘅資料就會有你可以對應翻，其實就係而家喺我哋個人物列表裏邊所有嘅資料咧，其實你都可以做一啲查詢嘅嚇，例如基本資料有啲咩咧？例如如果以attribute 嚟講，佢可能有佢嘅出生埋葬喺邊度啊，佢嘅名聲啊，呢啲係例如佢係有生過啲咩病啊，呢啲我哋都有。例如係咪傷殘啊咁職業、性別，呢性別係比較基本啦。呢個資料就咁，另外就可以有你見到橙色嘅咧，就係一啲 class 啦，即係佢同另外一啲我哋叫做一啲 class 嘅一啲嘅關係啦嚇。例如佢同組織之間嘅關係，佢同出版物之間嘅關係，佢同article 之間嘅關係嚇，同埋佢對地之間嘅關係咁樣啦嚇。咁呢啲都你可以根據呢啲唔同嘅咧，你可以睇到。例如我想知道佢嘅人際關係有啲咩，咁人際就係一啲嘅我哋叫人際嘅事件啦。咁呢啲咧，因為我哋有太多嘅關係裏邊啦，所以咧我哋都將佢哋放咗落去。你可以 refer 翻呢幾個 number，你可以知道究竟頭先23、24就係講緊入邊可以做到查詢到啲咩啦嚇。頭先係咪32、33？咁32，你見到32、33就係佢。例如我想揾佢同佢係佢嘅朋友啊，或者係佢係佢嘅後代，或者係佢嘅叫做女婿，係呢個係外父啊嗰啲。咁呢啲資料係可以係經過喺度可以咁樣你可以用呢啲一陣間就可以用呢啲咁嘅資料，根據呢啲咁嘅 label 去揾啦嚇。咁頭先人物啦，跟住就係組織啦，一樣係咯，就會睇到呢啲唔同嘅 attribute 裏邊嘅嚇。咁所以如果知道呢個入邊嘅 ontology，你就基本上就可以用佢嚟查詢到啊。咁而家再講翻個查詢嗰個部分啦嚇。咁你見到一個查詢嘅就係進階搜尋呢度咧，就主要咧就係會將啲語法放落去嘅。咁咧之前其實我哋都做咗一啲㗎啦。咁其實咧你只要咧有啲例子嘅，咁呢啲例子你可以知道 click 入去，然後你又再入呢個資料。咁其實嗰個例子咧就會喺度顯示，跟住你可以做一個送出就係一個搜尋啦。其實就會將頭先嘅 data 就會喺下低顯示出嚟嘅嚇。咁另外你就可以呢啲資料你可以下載啦。咁咧下載咗一個 TSV file 啦，即係個 text file 你可以放落 Excel 嗰度用啦嚇。咁另外就你可以去做一啲 Webby 嘅social level 啦。咁呢個就唔喺今次呢個 training 嗰度講解啦嚇。好，咁而家就講翻。首先我諗介紹一下啲基本嘅語法先啦。咁如果你哋而家有電腦嘅，咁你可以打開呢個 Word document 啦。咁如果在場嘅，你可以試嘅就可以去用我哋嘅 computer 去試一下我哋嘅用呢啲咁嘅語法啦嚇。咁你翻去第一版嘅時候咧，呢啲都係一啲基本嘅語法嚟嘅嚇。咁或者可以大家準備下先。咁我再介紹下先。咁就你會見到喺你哋嘅 Word document 裏，咁點解會用個 Word document 咧？咁其實都方便大家咧係去可以 copy and paste 翻嗰啲咁嘅資料落去啦嚇。咁咧就因為初頭學嘅時候，可能有啲 space 啊，都會可能大家做一啲 program language 都知道，其實都有時有少少就會可能要花啲時間去 debug 咁樣。咁所以我已經準備好晒呢啲咁嘅搜尋嘅 keyword，你只要 copy and paste 翻落頭先個 box 嗰度咧，就可以做一啲嘅搜尋噶啦嚇。咁或者我都講一講啦。其實我自己本身係文科出身嘅嚇，咁我都係一路咁樣係我有少少programming 嘅簡單嘅 programming 嘅知識啦。咁但係其實都係自己慢慢去摸索。咁其實應該所以只要你知道嗰個架構之後，其實就唔係你睇落好似好複雜，其實就唔係好困難去做呢啲咁嘅 query 嘅啫嚇。咁我而家就如果可以嘅話，我就而家開始
一個一個咁去介紹啦。我希望可以講晒所有啦。如果唔係，我都希望可以講之前有啲比較有用嘅。咁一陣間之後咧，就會用啲例子去分享翻，咁究竟點樣可以做到啲啊？咁其實基本嗰個語法咧，就會係你如果用開 SQL language 嘅，你都知道，咁通常都係要 select 個 dataset 要 display 啲咩。咁呢個打粒星嘅，即係話要 display all 啦。咁下低嘅話咧，就係其實個 condition 嚟嘅。咁呢三個 SPO 係咩咧？咁就係頭先嗰個三元組，即係頭先個主詞謂語同埋個 object 嗰個。咁呢個意思即係話咧，我要顯示晒我所有呢個 database 裏邊嘅三元組出嚟嚇。咁係咪會將我哋所有嘅資料你都可以攞得晒咧？咁其實我哋有限定，你可以出幾多嘅，同埋可能而家有人用緊啦，所以就比較慢。咁你會見到啦。呢度咧就係總共我哋有個10、8、1000、萬、10萬、8萬嚇，個10、8、1000、萬、10萬、8萬、千萬嚇，有千萬嘅三元組喺度啦嚇。咁有啲都你咁睇落係其實你冇意思，因為其實佢係一個要接住一個去做先至將嗰啲 data 可以串連到出嚟嘅嚇。咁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嘅語法啦。咁基本嘅 structure 就係會有一個括號括住入邊嘅 condition 啦嚇。咁下一個係咩咧？咁其實嗰個問號嗰個變數咧係可以自定嘅。例如頭先 S 你可以轉去做 PR， 呢個係可以自定一個變數俾佢。咁呢個咧就我淨係需要佢個主詞嗰個 display 出嚟，咁佢呢個咧就會淨係 display 咗一個主詞出嚟嗰個啦嚇。你見到就 PR 就係個 heading 啦嚇。你可以叫 person 又得，你呢個係可以自己去改一啲嘅變數啦嚇。咁呢個咧就係針對某一個嘅attribute。嘅 class 我哋可以search 啦，即係呢個咧就係我哋 search， 因為我哋定義喺 HKBDB 裏邊 person 呢一個 ID 嘅係喺呢個 S 呢個變數裏邊。咁出面打粒星嘅意思即係話我要將呢個你見到所有問號嘅 S 所有問號嘅變數會 display， 咁但係呢個我哋只有一個，所以佢 display 嘅時候就會係只有一個變數出嚟。咁呢個係列出所有作家啦嚇。咁作家可以係 class 啦，咁你亦都可以係，如果你知道係例如係organize 組織嘅話，你可以知道嘅話，你知道個 class 嘅話，咁佢就會將所有嘅 organization 列咗出嚟啦嚇。咁同埋佢後面有個 space 有個 full stop 呢啲嚇。咁所以有時係初頭嘅時候咧，都係如果有呢啲 work document 咧，係跟住呢啲佢就比較好啲啦嚇。咁另外有一個咧就係通常做programming 都會可能會打啲附錄落去，咁等人哋知道究竟你嚇。咁呢個井號呢個咧就其實係一個輔助啦，就呢個 system 就唔會執行呢個嘅。咁而家你見到呢個咧，佢就淨係會 display 作家喺個 S 變數，咁因為個井號就唔會 display 上面呢個啦嚇。咁如果拎走呢個拎走呢個嘅話，咁我而家將呢個再變做一個輔助，咁就會去翻頭先話我要所有嘅三元組會出翻嚟啦。咁又要花少少時間去 run 啦，因為咁佢就會出翻一個三元組出嚟嚇。咁呢個井號呢啲都係基本一啲programming 啦嚇。咁好似頭先咁，我有1000萬千萬嘅 entry 喎。咁我想淨係睇輸出某一啲，或者我先係做啲 testing 嘅，就我唔想全部出晒。咁你可以 limit 用一個 limit 嘅一個function 啦，即係我出晒所有作家，但係我而家 limit 只係10條啦嚇。
咁呢度要出10個。咁但係其實咧，因為我哋喺個window 裏邊係已經限定咗出10個嘅，所以你係我如果就算打50個咧，喺呢度其實都係出到10個。有咩唔同咧？係你下載嘅時候咧，就會喺呢個 TSV 嗰度咧，就會係出咗下載50個嘅50條嘅作家資料啦嚇。好啦，咁頭先都睇到啦，有個 distinct 呢個 function 啦，咁係做啲咩咧？咁你會睇到啦，點解書名會有咁多個黃君實會有咁多個重複咧？咁其實基本上因為佢哋係喺唔同嘅 data set 裏邊，所以咧喺佢哋嗰度system 咧都會將佢哋每一個都會列出嚟，就佢哋就唔會做一個叫做將佢變成一個一個 unique 嘅一個 value 啦。咁你可以用一個 distinct 呢個 function 就會將例如所有書名佢就會變成一個嘅頭先你見啦，係啦，咁書名你叫黃君實啲就會變成一個 unique 嘅一個 person 嚇，你見全部都unique 嚇。OK，咁另外下一個啦，咁你可能係想做一啲排序嘅嚇。咁當然啦，你呢啲可以係你可以download 咗落嚟之後，你已經用 Excel 去做排序都得，咁亦都可以喺度做排序啦嚇。類似呢個咁。我要顯示晒所有嘅作者，但係我要排序作者個名，咁通常都係英文行先。佢 default 就係用一個星序嘅，咁我哋限咗係10個。咁你會見到係通常係sorry，呢啲係一啲duplicated 咗 data 啦。咁都係由一個符號開始排序落去啦嚇。咁例如我限100個，喂，聽唔到嚇。咁而家 OK， 咁我哋而家去到先。咁頭先提咗排序啦嚇，咁排序又可以係descending 同埋 ascending 啦嚇。咁而家就係由descending 開始可以排呢個嚇，將資料可以咁樣排啦嚇。咁預設頭先 default 咧就係一個ascending 嘅嚇。咁另外頭先提到啦，咁我哋都有啲數據嘅來源啦嚇。咁就你可以根據唔同嘅數據來源，我淨係搜尋某一個數據來源嘅人物嘅資料。咁個 graph 就係頭先講嗰個咁呢個咧就可以將個變數話俾你聽，究竟呢個資料係屬於邊一個 dataset 裏邊可以顯示出嚟啦嚇。咁從而你可以做一啲 sorting， 可以知道係講緊邊個 dataset 嚟嘅嚇。咁呢個下低個頭先就可以知道邊個 graph 啦。咁而家呢一個就可以我要特定某一個嘅資料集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用香港文學資料庫裏邊嘅資料集咧，就淨係要知道呢個資料出嚟。接上。咁而家你見到呢個所有嘅作者咧，都係文學資料集嗰度出嚟啦嚇，文學資料庫嗰度嚇。
咁例如你知道其他嘅唔同嘅資料集，你都可以用啦。例如頭先我如果成日想知道古典詩文經眼錄嗰個資料集嘅，咁你可以喺度咁樣轉翻去咯嚇。其實就係將呢度改咗去做 A、B、C。K P， 咁呢個咧就係經眼錄嘅資料集裏邊嘅作者嘅人物嘅資料集嚇。咁如此類推，你可以根據啲唔同嘅資料集去搜尋特定嘅人物，然後先至再將佢嘅資料可以去搜尋出嚟啦嚇。好，咁而家睇一啲可能啲深入少少啦嚇，有啲案例咁樣啦，係啲都算係啲資料嚇。咁就你可以例如我想揾陸離佢喺唔同嘅筆名同埋佢係屬於邊一個資料集。咁你呢度會睇到啦。咁陸離所有嘅筆名，咁佢屬於邊個資料集嚟嘅，都會顯示出嚟啦嚇。咁但係最緊要就係你一定要知道喺我哋呢個文學資料庫裏，喺個文學傳記作家藝術傳記裏邊，佢用咗邊一個做佢嘅best known name，即係我哋個 person 嘅 ID 啦嚇。例如例如我知道盧偉聯盧老師個喺度嘅 best known name 係小詩啦，咁我亦都可以。咁你見到依度就係老師所有筆名啦，咁係跟喺邊一個 dataset 裏邊出嚟嚇。咁呢個當然係我哋可以做啲轉換啦，即係將佢轉翻做一啲例如經眼錄啊、香港人物數據集啊嚇。一陣間都可以再講多少少咁頭先講嗰啲都係一啲基本嘅語法嚟嘅嚇。咁就咁而家再落嘅咧就比較一啲進階啲嘅嚇，咁可以做啲一啲特定一啲 condition 嘅搜尋啦嚇。例如呢個就我想知道出生喺1960年或者係之後嘅一啲嘅人物咁你會見到係呢度有600幾個都係1960年之後嘅嚇。咁頭先講過啦，頭先有呢個又變咗有，首先係打粒星啦，係顯示所有嘅變數啦。咁 S 就係話佢可以去用呢一個3元去揾到呢一個嘅 date 出嚟嚇，再根據 date 就揾到一個 date event，就揾到佢個年份，然後就可以用一個 filter，就係話呢個年份裏邊係大於60年同埋等於60年之後嘅人物年份同埋佢嘅 date 都要顯示出嚟。咁下低就係會顯示咗人物啦、人物 ID 啦、date 啦、出生日期啦，同埋佢嘅年份嚇。
咁我發覺其實初頭最難咧係我要將佢哋每一個都要串連埋一齊。即係例如呢一個比較簡單，因為佢所有嘅 attribute 都係喺 person 裏邊啦。咁但係當佢跨到一啲唔同嘅 class 嘅時候咧，咁就可能就要需要少少時間去 study 一下個唔同嘅 class，要點樣去將所有嘅 class 係連結埋一齊嚇。咁下一個咧就係話可以做嘅 condition 就係話我想揾頭先出新嘅人物裏邊between 60同埋80年。咁都係用一啲嘅 Boolean search 啦嚇。咁呢個將嗰個範圍縮窄咗啦，而家得500幾個 data 嚇，咁就係78年啦。咁72啊、63啊，咁佢用咗 year 嚟排序，咁由細到大咁樣排嚇。你都可以用一個年份去排啊嚇。咁你見到第一個就會排到由60年開始一路去排到去1980年嚇嘅出生日期嚇。咁再下一個啦，咁 filter 同埋having 咧，咁其實類似嘅。咁有咩唔同咧？咁以前我嘅做法咧就係 having 係通常係用嘅時間係比較耐少少嘅嚇。咁但係有時係需要用到 having 呢一個 function 啦，去做一啲過濾啦嚇。咁佢同 filter 係其實類似嘅，可能做到一大嘅 dataset 嘅時候咧 having 嘅時間就會長少少嚇。咁你見到出嚟嗰個資料同頭先filter 嗰個係一樣係609個啦嚇。咁頭先有講過啦，咁 day 個 event 裏邊係其實我哋可以做到係年月日咁樣去一啲嘅搜尋啦嚇。咁可以試下。例如我想揾11月嘅生日之星有邊個啦喺度，咁你就可以根據呢個就知道所有11月出世嘅喺呢個傳記裏邊嘅人物啦嚇。咁我想做一個 sorting 就可以 sort 佢係邊一個年，亦都可以啦。如果我呢度再加埋年嘅話，或者我 sort by day 嚇。咁而家就 sort 咗 by dates，最早喺11月出世嘅人係邊個嚇？咁下一題就係如果你想揾一個作家裏邊佢嘅所有嘅筆名嚇，咁要點樣做咧嚇？咁呢個就係我想去個 personal name 啦，即係佢個我哋叫常見名啦，同埋個筆名要列呢兩個出嚟啦。咁另外就係筆名裏邊要揾到佢邊個 person 啦嚇。咁如果 person 嘅 ID 之後，就根據佢嘅personal name 呢個 relationship 去揾翻佢個擺落去呢個常見名呢個變數裏邊啦嚇。咁另外就係 person 裏邊嘅筆名，亦都揾翻佢個筆名嘅變數出嚟。咁所以就會列咗呢兩個，然後我就會再將佢做一個排序，係用佢個常見名啦嚇。
咁你會見到咁Alex 就有依幾個嘅常見名 Alex 咁有依幾個筆名啦Amy etc 咁樣咁但係可能我淨係想睇某一個嘅人物嘅啫。咁唔係，sorry 但我唔想用一個列表嘅形式，我想將佢哋將所有嘅筆名排做一行，咁就會用呢個 group and concat 呢一個同埋 group by 呢一個 function。咁呢個你就會見到啦，好似頭先 Alex 就會將佢所有嘅筆名就會用一個 slash 去將佢哋擺埋同一個列表，咁嘅方便可以去睇啦。咁呢個就用個 concat 就係將佢，咁我哋可以將佢變成用一個 slash 去分隔啦，或者你可以用任何嘅符號都得嘅嚇。除咗如果用 semicolon 都得嚇。咁佢呢度就會變成分隔，就會變成 semicolon 啦。咁頭先全部一樣嘅，就只不過係就係將佢 group 咗，將所有 display 常見名就會將所有嘅筆名咧就會用呢個方法將佢 group 埋一齊啦嚇。咁但係 group 嘅時候就一定要跟一個 group by 嘅嚇，group cat 嘅 concat 嘅時候。咁下一個問題就佢係可能我就係想係淨係睇金融啫。咁我要點樣做咧？我就可以用一個 by 就淨係呢個亦都可以放一個 condition 落去啦。即係頭先我要裏邊係 best name 只係我淨係想睇金融嘅所有筆名嘅啫嚇。咁你見到下低就淨係出咗金融嘅所有嘅筆名嚇。咁你可以轉換，你可以換其他嘅person 嘅 ID 落去，咁你都可以揾到其他嘅。咁呢個係因為用 ID 去揾嘅，所以你一定要加 PER 喺度嚇。因為所有嘅常見名我哋都係用咗嚟做佢個 person 嘅 ID 嚇。總之佢個常見名就等於佢個 ID 再加個 PER 嚇。咁另外可以做一啲嘅計數啦，咁呢個亦都係可以喺 Excel 做啦，咁亦都係喺度做都得嘅嚇。咁例如我想計一計每一個作家有幾多個筆名咁嚇。咁呢個就出咗嚟啦。由佢而家 sort by best known name 係A 嚇。咁你可以 sort by count，你可以睇一睇邊一個係最多筆名喺我哋呢度啊。大家可以估一估啊，係邊個？呢個由1開始，咁我哋做個 descending 就睇到最多個係邊個嚇？好多人都估可能係葉靈鳳係咪？其實係葉靈鳳排第2啦，咁第一個係任卓宣嚇。呢個就係根據呢度去做一啲嘅計算出嚟嚇。下底有袁水柏啊、黃統照嚇呢啲嚇，咁大望書啲嚇。咁下一個可以用 contains 啦，即係話例如喺個變數裏邊有某一個字，我哋想揾某一個字嘅作家出嚟。例如呢個我就係佢個筆名，或者裏邊係有金嘅，咁等等。有140個啦，咁你見到有金馬啊、吉金、綠室
落石失主啊，丁根吉、丁根金、丁根金、金心嚇，呢啲都係入邊有個金字嘅筆名嚇。咁呢個我諗大家可以利用各位文學嘅朋友，如果係想起筆名嘅時候，可以喺度參考下，就唔會重複咗啲筆名啦嚇。你如果想起一個筆名嘅時候，下一個咧就係 same terms，呢個咧就係 exact，就係話我想知道有冇係有呢個金馬呢個嘅筆名嚇。咁有2個人係有同一個筆名啦嚇，丁淼同埋楊煥嘅嚇，都叫金馬嘅嚇。咁呢個變數你大家亦都可以去改下，睇下試下play around 呢啲咁嘅query 啦嚇，可以熟悉一下佢嘅運作啦嚇。咁基本上嗱，呢啲都係主要係針對人物嘅啫。咁一陣間嗰幾個例子咧，就會有啲唔同嘅 class 啊，叫做嘅一啲例子出現嚇。optional 係我都發覺係幾有用嘅，因為有時咧你頭先睇到啲例子係佢淨係會揾到所有叫有嗰個 value 裏邊嘅資料先至會顯示出嚟。如果一啲冇嘅話，咁但係其實佢可能都 fulfill 你之前，例如我想揾晒所有作家有出生日期係1960年嘅，咁但係可能我哋某一啲嘅資料未必有呢個出生日期嘅，咁但係其實佢係 fulfill 你其他嘅條件嘅，咁就唔會顯示咗出嚟。咁如果你用 optional 嘅話咧，就會連埋其他冇去空白嗰啲都會出嚟。咁只不過因為冇資料，唔代表佢係唔係屬於你個條件裏邊咯。咁有啲情況之後，你就可以用咗呢個 function 嚟 export 出嚟之後，你可以再加翻啲資料落去，咁會比較 complete 啲嚇。呢啲你見到右手邊嗰度啦，呢啲都係冇 birth date 嘅嚇。咁如果可能有需要嘅話，你可以export 晒出嚟，然後你可以睇下邊啲係要補充翻嘅，你可以再補充翻落去咁樣咯嚇。好，下一題。Union 嘅話咧，就係可以將唔同嘅一啲嘅 attribute 可以combine 埋一齊啦嚇。例如呢一個咧就係我想揾出生同埋某一個人物所有人物嘅出生同埋辭世嘅日期咁樣啦嚇。你見到呢個咧就例如佢係2012年咁，但係呢度有一個問題啦。咁咧佢將出生同埋逝世嘅期都放咗落去啦。咁但係就唔知道係屬於究竟係出生啦定係逝世嘅嚇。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有一個方法咧，你可以可以將佢就話埋俾你聽，究竟佢呢個係屬於出生定辭世嘅一個 function 啦嚇。咁呢個咧就可以將佢，例如我將佢辭世嘅，或者係short 咗去辭世，呢啲就係所有佢辭世嘅日子啦。咁下低一啲就係，因為我哋限咗只係20筆，所以可能初頭嘅都會係辭世嗰啲。試下50。咁全部都係辭世，咁我哋試下一個嚟等等。
到呢個係 sort by。呢個就係 sort by 個 year 啦。咁你見到係所以會見到有啲係出生嘅時間嚇。好。咁下低嗰個咧就係 string 啦。呢個就係會將一啲字串係可以做啲處理嘅。咁呢個我就唔講啦，因為呢後面呢幾個咧都主要係做嘅時候，主要係可以慳咗啲時間去做一啲因為用個 URL 去轉翻做字串啦。咁呢個暫時我就唔講住啦嚇。咁另外 replace 嗰個咧就係頭先講，我可以將一啲某啲嘅字串去做啲 replace 啦。咁頭先好似 PER 啊，咁我可以轉做人物啊，或者其他一特定嘅字串啦，可以做一啲轉做一啲另外你可以 display 出嚟，可以有啲嘅意思係你可以知道咁啦嚇。咁呢個context 就係頭先可以將佢合埋將幾個唔同嘅變數可以合埋一齊啦嚇。呢個可以我 display 呢個。咁呢個就係頭先將嗰個ID 係將佢 concat 埋一齊，你見到係將 best low name 啊，將 ID 就會拼埋一齊啦。你見到係將 best low name 同埋 ID 就 concat 埋呢一個personal string。best low name 呢幾個咧就會拼埋一條 string 咁樣嚇，就可以變咗擺埋 constring 埋一齊嚇 concat 埋一齊嚇 sorry。咁 language 呢個咧就主要係因為我哋有兩個語系啦，有英文同埋中文。如果你想淨係出中文嘅名嘅 best name 咧，就可以轉去淨係用出中文啦，或者同埋出英文。呢個但係唔係所有都有呢個語系啦，所以暫時呢個可以 skip 咗先嚇。同埋我另外就想講一講就係呢一個 service 呢一個啦。咁 service 呢個咧就可以除咗係你可以搜尋我哋香港傳記文學嘅資料之外咧，咁其實你可以去所有嘅我哋叫 link open data 嗰度咧嘅 service point 嗰度咧去攞資料翻嚟嘅。咁依個嘅示範就主要係示範係喺中研院嗰個佢哋設計開放資料連結嗰度可以攞啦。咁另外 Wikidata 啊，或者我哋 Hong Kong Can 即係香港文學姓名名稱規範，亦都有個 endpoint 係可以去嗰度攞啲資料翻嚟嘅。所以除咗喺我哋呢度之外，就係可以去其他地方都可以攞啲資料翻嚟去補充翻啦嚇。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有啲咩 endpoint 係可以攞資料嘅話，都可以聯絡我哋，咁我哋可以提供俾大家相關於香港或者係亞洲啊、中國嘅一啲嘅 endpoint 嚇。好，咁大致上我哋就講完晒所有嘅語法㗎啦。咁大家可以試下啦，用一啲自己嘅試下代入去啦嚇。咁可以睇下你可以應用下嘅資料咁樣啦嚇。咁下一個咧下一個部分咧就主要係會用幾條研究嘅問題啦，就會去睇下查詢翻我哋而家嘅資料，用翻 Sparkle 究竟嗰個語法係會係點樣做咧嚇。咁第一條問題咧就係列出喺文藝新潮呢一個雜誌裏邊投稿，咁佢嘅年齡係投稿嘅時候嘅年齡係細過30歲嘅作家啦嚇。咁首先就會係因為文藝新潮就係香港文學資料庫啦，咁我哋所以就限定咗個 graph 咧就係香港文學資料庫啦。咁另外就係我想 display 佢個作家名啦、出版年份啦、出生年份啦，同埋佢嘅當時嘅一個年齡嘅嚇。咁另外下低一啲就係頭先講啦，就會由首先我哋就要知道嗰個文章啦，然後個文章裏邊有一個嘅作家啦，咁就一定要呢啲嘅叫做一個手牽手咁樣，先至可以將佢所有嘅 data 攞翻出嚟咁樣啦。咁下低有一個圖咧可以睇到嘅，咁你會見到啦。頭先咧就係首先我就要 article 裏邊就係有一個作家就會將呢個 person 連結埋一齊嚇，然後你就可以根據個 class 我哋個 person 就可以攞翻佢當時嘅出生日期啦。
咁另外 article 就可以攞翻佢個出版嗰個年份啦。另外因為我要限定喺文藝思潮，所以我就一定要知道佢係邊一本嘅 publication， 所以我就要用呢個去連結翻去 publication， 然後就會攞到係文藝新潮呢一個。咁所以要經過呢兩個嘅你可以睇到其實呢個係一個三元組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三元組，就可以攞到晒佢相關嘅一啲嘅attribute 翻嚟嚇。咁頭先都講過啦，就係文章啦，攞去個作家啦。咁作家我就攞去個常見名稱啦，就做佢個作家名啦嚇。然後我就喺個 article 嘅 ID 就可以揾翻佢嘅出版年份啦嚇。然後我就可以攞翻佢個年份嗰個事件嘅 year 啦。然後我可以做一個 filter 啦，就係話翻俾你聽，我係filter 喺sorry，呢個係一個注釋，呢個係之前呢個冇用噶啦，係一個注釋，即係呢個唔會執行嘅一個嚇。咁另外就係頭先講過啦，就係我要知道文章係出版喺文藝新潮，所以我一定係 article 就係 publish 喺呢一個 ID，咁呢個 ID 就係要係文藝新潮嘅嚇。咁另外 optional 就係要將佢攞晒佢所有嘅，因為可能有啲係冇嘅，都想攞空嘅都攞出嚟啦嚇。咁如果有嘅話咧，就會將佢出生嘅年份去減翻去當時投稿嘅年份啦，咁就可以知道究竟佢嗰個年份係咪如果要係大個細個或者係等於30歲嘅，我哋先至會出嚟啦嚇。然後就會排序係用一個年紀去排啦嚇。咁我可以 copy 呢個書。sorry， 等一陣。咁你見到而家排序之後，就有啲係30歲或者27或者26嘅時候，佢哋曾經投過稿嘅年份啦嚇。咁呢個真係浮動嘅，佢要根據翻佢當時嘅年份去減翻佢嘅出生日期，就知道當時佢投稿嘅年份啦嚇。咁呢啲都係30歲或者之下嘅。咁可能你會睇到有一個係4歲同埋6歲啊，萬方。咁呢啲情況點解會咁咧？咁可能因為我哋用有啲 data 嘅時候，佢可能用咗同一個作家唔同嘅名。咁呢啲我哋都係一路喺度，而家都整理緊嘅。咁其實呢個亦都我哋可以做一啲嘅修正啦。例如我想揾所有細個18歲出，但係亦都未必係一定嘅。即係可能我哋可以之後去檢視翻嗰啲 data 嘅話，都可以咁樣做啦嚇。咁另外就有時啲作家都會同我哋反映，就係有時有啲出版物可能佢自己唔記得，但係肯定一定唔係喺佢出生之前出版嘅。咁佢都有啲都會 feedback 翻俾我聽，話俾我聽，其實呢啲都唔係應該唔係我出版嘅，但係都 under 咗喺佢個名下，因為都係同一個筆名，咁嗰陣時就自動就已經 under 咗喺某一個嘅作家下低咁樣咯嚇。咁呢啲我哋都可以之後可以check 翻，咁可以做翻啲修正嚇。咁呢個另外一個例子就係我想揾晒香港中文大學圖書館作家數據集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特藏組佢哋 keep 咗一個作家嘅數據集啦。咁就主要係我收集香港嘅作家嘅資料嚇。咁呢個亦都係一路不斷咁更新啦。咁我想知道晒佢所有嘅筆名、所有嘅名字啊、號啊。咁我就用咗呢個。將每一個筆名裏邊嘅一個optional，即係話佢就算係空嘅都會顯示出嚟嚇。咁你會見到下低就係嗰個我首先我就要用 AUDA 呢一個數據集啦，即係香港作家香港圖書館香港中文大學圖書館作家數據集嚇，就係呢個啦。然後我就係要去顯示佢人物裏邊嘅出生啦、性別啦。呢個就係可以去所有佢嘅姓名裏邊，我哋叫一個 name log 裏邊就揾晒所有嘅姓名出嚟啦嚇。
然後就會用一個將佢每一個 type 都 group 埋係一個 cell 咁樣 display 出嚟咁樣嚇，等等。咁你見到呢度就係所有嘅喺香港作家、香港圖書館、中文大學圖書館作家數據集裏邊所有我哋搜集我哋嘅香港作家啦嚇。咁你會見到呢個係有2個唔同語系，所以喺我哋英文界面嘅時候咧，佢就會出英文名嘅嚇。咁就但係唔係全部都有呢一個中英文語系嘅。如果冇嘅話，佢就中英文都會出佢呢個 best 常見名啦。咁有佢個本名啊、筆名啊，同埋係屬於邊一個數據集啦嚇。咁然後下低就有共用筆名啊、字啊、號啊嚇，咁我哋 name ID 啊，同埋性別啊，咁呢啲空嘅地方就係可以之後再補充翻啦嚇。好，咁下一條問題就係列出作家投稿時喺中國學生週報同埋青年樂園啦。咁大家知道咁2份可能係唔同背景嘅雜誌啦，嘅期刊啦。當時咁睇下係咪當時究竟作家係咪都有分唔同嘅背景去投稿於呢2份唔同嘅雜誌，所以可以攞一個嚟做一個睇下佢可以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啦。咁另外就可以列出晒所有曾經參與過嘅組織。咁參與嘅組織就呢個圖啦。咁就可能係佢係受教育嘅組織啦，可能係工作嘅組織或者係參與嘅組織啦嚇。咁就會係喺呢個 article 裏邊喺青年樂園或者係同埋係喺中國學生週報裏邊都有出版嘅，都有投稿嘅嚇。咁可以再呢個睇一睇。咁就你可以睇到喺呢一個 chart 裏邊，咁佢哋呢啲前面嘅就係佢哋嘅工作嘅所有相關有關聯嘅組織啦嚇。咁可以從佢組織睇到，可能佢嘅背景係咪呢啲就係佢曾經所有投稿過嘅書。咁當中佢就有青年樂園同埋有中國學生週報嘅嚇。咁呢啲係呢2份佢哋都有投稿嘅。咁可能喺你哋睇到有一啲唔同嘅一啲 insight 啦，可以喺度嚇，你可以利用呢啲咁嘅數據分析，你哋可以有一啲唔同嘅research 嘅，可能有啲 question 啦，可以再嚇。咁呢啲都係曾經喺呢2份報章嗰度都有投稿嘅嚇。咁就唔係好似話一定係屬於某一個派別先至投稿於一個唔同嘅報章咁樣嚇。好，咁就展示咗呢幾條問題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有啲咩以後有諗到有啲咩問題，可以同我哋聯絡啦。咁我哋可以會幫手去做一啲問題。咁我哋可以更加可以知道，更加可以利用到呢啲做一啲嘅 research question，同埋可以做一啲可視化嘅工具啦嚇。好，咁最後咁有一個個案我哋都想 share 啦。咁呢個係我哋一個 RA 做嘅嚇。咁主要係咩呢？咁我都想睇一睇，就係因為香港中文大學教職員裏邊啦，咁佢哋嘅教育背景因為呢個係7幾年之前所有嘅中大教職員都會喺我哋入邊啦。咁但係就唔係所有佢都有教育機構放落去嘅。咁有啲可能係喺其他 dataset 裏邊有，所以就會有佢哋嘅教育機構啦嚇。咁咧就用咗呢個啦。咁我首先就係將所有喺中文大學
教職員呢一個資料集裏邊出現過嘅，咁又有佢嘅教育機構嘅，都會做咗一個 data set 出嚟啦。咁你見到就呢個就 express 晒佢所有嘅人名啊，同埋佢曾經就讀過嘅教育院嘅學校啦。咁然後就想用一個地圖嘅分析去睇一睇究竟嗰個分佈係點嘅。咁呢個唔係好 complete 咁，但係其實之後其實都可以睇一睇用呢個咧嚟睇一睇究竟70、60年代最早嘅教職員究竟佢係外國嚟嘅多啊，定係當時係由南來嘅多，可以做到一個咁嘅可視化啦。咁之後咧，佢攞咗呢啲教育機構咧，就會喺 Google 個 API 度咧就揾翻教育機構個坐標出嚟啦。你會見到喺右手邊呢一個嘅嚇。然後我哋就會利用ArcGIS 嗰個一個平台啦，就用咗一個地理嘅分佈去睇一睇究竟嗰個分佈係點嘅嚇。咁呢個大指唔係一個 complete 㗎啦，咁都要一定有好多嘅數據，咁但係只不過係可以係根據呢一個，例如你而家睇到其實以當時我哋而家嘅資料大部分都係來自亞洲啦嚇，歐洲相對係比較少啦，法國有2個，可能係我哋嘅資料未必夠多啦，即係所有嘅教育機構，但係如果之後大學檔案處係能夠俾所有嘅資料，咁我哋都可以睇到70年代究竟當時教育究竟喺中大教書嘅究竟佢個背景係主要係邊一個地區或者邊一個國家，都係咁樣睇到啦嚇。咁我再睇到亞洲嘅話，咁都係主要係嗰陣時係國內啦嚇，日本，如果再可以再廣州啦，咁香港啦，呢啲係香港受教育㗎啦嚇，當時嚇。咁當然可以細分話，究竟你可以再細分話係某一個院系或者某一個科系，咁佢當時究竟人嘅來源喺邊度咁樣嚇。好，咁我諗我今日嘅workshop 咧都最後一張嚇，咁就可以大家可以填一填個 survey 啦。咁其中一個就係想問，如果我哋再搞一啲比較 advanced 嘅一啲嘅 training 嘅時候，大家有冇興趣去參加？咁可以可以做個 survey，俾少少意見我哋嚇。好，咁今日我嘅時間就係到此為止。咁啊，唔知大家有冇啲乜嘢問題？係咁，睇下大家線上或者現場嘅朋友有冇問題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問一問。咁同埋我哋 chat box 嗰度咧都將今日所需嘅資料啊、問卷啊咁都擺咗落去嘅，咁各位可以參考一下啦，係啦。如果之後大家有咩問題，可以去email 俾我哋啦，喺我哋 DS Lab 嗰個 email 可以講翻你嘅問題，咁我哋可以再 share 翻。咁另外就係如果註冊咗係edu.hk，我今日都會開放，咁你哋大家都可以睇到嗰個語義架構噶啦嚇。咁你可以根據個語義架構去做根據我哋頭先可以做一啲嘅試下去 extract 啲 data。咁啊，可以幫到你哋做一啲㗎。如果你有啲問題係比較複雜嘅，可以我哋大家可以一齊討論下，咁可以幫你哋去 extract 啲 data 咁樣。咁同埋到最後，我諗到最後大家做完晒 research 之後，如果大時你哋有一啲嘅 data set 係可以contribute 翻去我哋呢個database 嘅，我哋都好歡迎大家去將呢啲資料去俾我哋放落去咁。俾其他人去使用咁樣咯嚇。
咁如果各位今日冇問題，就好多謝Ryan啦，同埋多謝各位。咁我哋工作坊就到呢度為止。咁歡迎各位再有時間嘅時候嚟睇我哋嘅展覽同埋特創嘅。好，唔該晒各位，拜拜。